你點解突然買咗燒賣食嘅？你平時唔係唔食嘅咩？我頭先啱啱讀咗一篇關於香港美食嘅文章，突然意識到原來香港都有幾多本地嘅美食㗎。哦，香港唔係好少美食嘅咩？你邊度聽嚟㗎？香港好多美食㗎。香港作為中國嘅一份子，中華美食嘅種類絕對唔會少啦。比如說鬆脆可口嘅蛋撻，哦，仲有頭先你食嘅燒賣，每一種都有佢哋獨特嘅風味㗎，貼切咁樣展現咗粵菜嘅精緻同講究。聽你咁講，即係仲有中國以外嘅美食。香港被人叫做美食天堂，名不虛傳㗎。即係仲有外國嘅美食。係啊，除咗有好多亞洲國家嘅其他菜式之外，仲有好多中西合璧㗎。香港嘅中華美食係多不勝數，但係香港除咗有中式嘅美食之外，西方嘅餐飲都深深咁影響咗香港。而家香港除咗有最經典嘅茶餐廳之外，都隨住年代嘅變遷，慢慢出現咗唔同嘅西餐廳。呢啲餐廳都會搭配一啲外國嘅特色美食，例如係各式口味嘅意大利麵，搭配住精緻配菜嘅牛扒，甚至係一啲外國進口嘅新鮮海鮮。亦都淨係因為呢啲餐廳嘅出現，香港嘅茶餐廳都融入咗唔少西方嘅元素，例如港式奶茶，甚至而家喺茶餐廳出現嘅煎蛋、香腸、多士呢啲早餐都深受香港人嘅喜愛，令到中西合璧嘅美食不斷咁增加。香港除咗一啲商鋪之外，開喺街頭嘅小食鋪都係香港嘅特色之一。香港嘅街頭小食種類豐富，例如有傳統嘅魚蛋、溫暖人心嘅牛雜，同埋一定要試下嘅雞蛋仔呢啲類型嘅特色小食，都有好多從其他地方引入嘅特色美食，例如地瓜球、手抓餅呢啲台灣夜市美食，吸引咗唔少香港人去嘗試。可見香港小食係十分多樣性㗎。香港嘅甜品同樣十分多樣性，除咗傳統嘅特色甜品，例如湯圓、涼粉，仲有好多受歡迎嘅現代甜品，例如冰火兩重燃嘅霍焰雪山，配住香甜芒果嘅楊枝甘露。可見香港嘅甜品都係十分多元化㗎。哇！香港真係好多美食啊，充滿咗城市嘅多樣性，每一種都係香港傳統嘅美食，又或是融合咗西方文化嘅美食，充分咁展現咗香港嘅特色啊！每一種味道都喺度講述緊香港嘅故事，可見有香港嘅美食應有盡有，難怪俾人叫做美食天堂啊！係啊。